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喺度同大家拜個年先啊！恭喜發財啊！最緊要身壯力健，心想事成啊！咁啊呢幾日休息咗，咁啊都係去啲親朋戚友度拜下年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冇忙裏偷閒咁樣又雖然拜年，又攞啲錶出嚟玩下咧咁樣嗱？呢幾日我玩啲咩錶咧？咁啊，都係筍界嘅獅子王啦。咁啊，呢個奧米加嘅星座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啦，我哋都唔會睇小我哋嘅精工呢啲 Kinetic 咁樣啦，樣樣都玩下，最緊要玩錶玩得開心啊嘛。同埋有時都要發掘下，睇下有冇另外一啲抵玩嘅錶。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啦，所以啦呢排就會靜咗少少，因為自己比較年尾多啲臨審嘢搞下，咁嚟緊2026年啦，希望又可以揾翻多啲特別啲嘅玩錶嘅樂趣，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啦。甚至乎啦，你話好似而家嚟緊啦，哇個錶咁樣好似百花齊放咁樣，你話佢靜啊？但係見到好多廣告好多錶已經個個好似空群而出咁樣，係咁衝出嚟啦已經。但係我哋自己咧，通常都係中意追啲落後嘢玩下。咁因為多筍價啊嘛，啲錶又買唔晒嘅，係咪？好似以前呢啲錶一出即刻買，咁你買完都仲係擺喺度，係咪？好少戴。但係你今日攞翻出嚟咧，又有一番味道，所以玩錶我就自己覺得永遠都係要呢個樂趣。咁樣樣款式，樣樣都玩下嘅時候，大又好，細又好，但係其實你拉到上手，只要你自己啱心水，咁嗰隻就係你自己中意嘅錶嚟㗎啦。你又唔需要好刻意話分啲咩牌子咩價格呢啲，係咪？其實你自己戴上手，自己開心嘅嗰隻就係你自己一隻喜歡嘅名錶嚟㗎啦。所以最重要玩錶都要玩得開心啊！好啦，咁呢度都係同大家拜個早年，嚟緊2026年最緊要大家揾翻自己心目中喜愛嘅手錶就可以㗎啦。咁講到呢度好啦，同大家都係講多句恭喜發大財啦！好，拜拜。